分享點樣蒸啲水蛋蒸到滑一滑。點樣可以蒸到滑一滑呢？其實有個竅門嘅喎，係我無意中發現咗。因為之前咧我蒸親啲水蛋咧就好似火山咁樣，即係粒粒突突咁樣啦。老咗嘅水蛋啊，同我而家搞幾耐冇關係，加幾多水亦都冇關係。最重要有一個重點俾我發現咗。首先就放落個鑊嗰度蒸啦，落水啦，大概蒸15分鐘到啦，睇你個火猛啊定唔猛啦。嗱，個竅門就係要加個蓋喺上邊，先再冚翻個鑊蓋。就係呢個蓋係好重要，即係無論水多水少都冇關係，即係喺個雞蛋嗰度溝啊。總之有呢個咁嘅碗蓋啦，冚住佢。咁啊蒸15分鐘到啦，睇下視乎你嗰個火力啦，同埋你喺個鑊嗰個水啦，水多啲梗係要蒸多少少時間啦。咁要睇到尾喎，你就見到嗰個蒸完出嚟嗰個效果啦。嗱，呢個蒸完出嚟嘅效果係咪滑一滑啊？再睇埋最後，係咪好滑呢？睇落，好多謝收看。